啊？冇你屎忽，而家捉我頭髮。我哋依家係啲旅遊法。唔知我喺邊啊！俾發魚仔啊！我哋，揞埋個口。我食緊嘢。食緊咩？食緊屎啊！呢個係支赤瑤。我瞓醒咗，我瞓醒咗，我瞓醒咗。嗰個度，嗰個瞓醒咗。食緊嘢，瞓醒咗啦。Hello。食緊咩啊？山火啊！有煙啊！我哋仲有雞。嚟啦，係。Say hello。Hello。我要剪flow。嚟啦！小雞雞。好啦。我哋失敗咗，我哋依家去買嘢飲。哎呀，我買嘢飲，因為我好口渴，所以要買嘢飲。本身話避開老師喺嗰度。邊個嚟㗎呢個？鑽木取火，我又要玩。老師喺嗰度，呢個係徐佩貞，呢個係朱卓瑤。係，我哋啱啱去咗行山，之後咧有啲曱甴，切鳩啊！唔係我嘅，洪欣嘅。Oh so bad！黃超偉喺屙尿。黃超偉未翻嚟嘅，我哋我諗緊呢個位會最乾淨。喺車度玩。又做實驗。好。呢個係字碌林字，呢個字六打，呢個字字，呢個字，呢個係仲係呢個沙卡之蛙，呢個字卡蛙，呢個係呢個字唔知鳩啊，呢個係唔知，呢個字鳩啊，呢隻係新葉，我唔係，我得意，我得意啊，呢隻係支赤瑤，我真係好知知啊，我哋冇呢個。我哋依家喺海濱公園大埔，佢心一響啊！我哋嗌咗個無人機，梗唔係黑色嘅人嚟嘅，我要嗌咗個無人 game 機。嚟啊！海濱公園，嚟啊！海濱公園，我哋睇下出邊。呢個係我嘅，我淘寶到咗。車，我嘅車。我嘅車嗰邊。車。嗱，我哋嘅 L 餅咧，你見到啊？我哋女 L 餅。耶！去炒車啊！死啦！我冇影得。我有嗰個，等陣啊。我哋包薯條跌咗落地下。炒完食薯條啦！而家係5:34。做咩遮住個鍋氣牌5:34。之後6點半要回家，我哋要踩翻學校。睇我把手鎖好咧，好啊！好似老屈㗎，我可以繼續炒嘅。啱頭先炒完幾開心，你諗下，炒到啲車好開心嘅。